OK，咁去到第4條 solve the following equations。咁呢個位咧都提大家就係解方程解得好咧，對你高年班運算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嘅。好啦，咁就去翻 A part 去做啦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嘅 solve equation 咧 A part 咧係 solve 個 Q 係乜嘢？嗱 Q 有陣時睇起上嚟好似9嘅，咁大家寫嗰陣時要特別小心啦。好啦，同埋因為咧個 unknown 咧個 Q 啊睇括弧裡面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一般都係會拆括弧，咁希望咧就拆晒打散晒一嚿嘢加減一嚿嘢咁樣。嗱，唔明我講乜嘢咧，咁呢度咧可以陣間我再補充翻俾你哋。好，寫翻低先。好啦，嗱，抄完題目之後咧對一對冇抄錯啦，咁我哋就用 Rainbow Method 啫。OK， 2乘 Q 所以 2Q。OK， 2乘負1即係減2，3乘2即係等於6，3乘正 Q 即係加3Q。好，咁你寫完之後啦，咁就係我頭先所講拆完括弧咧，我哋希望咧就會出到一嚿嘢加減一嚿嘢等於一嚿嘢加減一嚿嘢嘅。OK， 希望就係你哋做到呢個位啦。好啦，咁當你做完之後啦，咁你就要設法就要將帶有未知之數嘅部分啦，咁撇埋一邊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個我哋就會有教到大家㗎，呢個就係一個 like terms 嚟㗎嘛，係嘛？呢個係另一對嘅 like terms，得唔得？OK， 同類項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做移項啦。咁我就唔刻意喺度寫天平方法嘅寫法啦。嗱，記住做移項就要小心啲啊，正變負，負變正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度啦，咁我用翻紅筆 2Q。嗱，呢個拉落嚟呢度嘅話咧係減3Q。OK， 6呢個拉落嚟嘅話咧 ，OK， 負2拉個等於右手邊嘅話咧就會係加2嘅。嗱，記得啊嚇，移項嘅話咧，正變負，負變正。然之後咧，2Q 減3Q 即係減 Q。好啦，6加2即係8。嗱，記住呢個唔係答案嚟嘅，我哋係想揾 Q。咁所以咧係8除翻負1，咁所以咧答案就會係負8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 A 咧個答案就會係負8嘅。好啦，咁 B。11減 x 除以7等於3x。嗱 B 嘅話咧，你會見到，咦冇括弧嘅喎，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左右兩邊都有未知之數，咁今次個未知之數咧就會係 x 嘅。咁所以咧嗱，同學，咁要記住啦，咁我哋就唔好夾硬啊嚇，即係唔好強行咧將個11就掉過右手邊先咯喎。OK。嗱，因為咧，我哋個做法咧都係要按部就班去做嘅啫。好，咁首先我哋就會將個7啦乘翻過對面，因為左手邊係除7啊嘛，所以就要將佢移過右手邊，就要係乘7嘅。好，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會11減 x 啦，咁就3x 乘以7，即係21x 啦。OK。好，咁呢度咧又要再做一個移項咯，咁呢個移項又會移過右手邊，咁所以咧呢個咧就會係22x，呢個就會11。好啦，咁所以咧今次又要做一個移項喎，就22就會除過對面喎，咁所以咧呢個咧就會係 x 咧就會等於11除22啦，得唔得？咁當然呢個未約簡啦，咁答案就會1/2嘅。OK。好，咁所以咧，其實都第4條都算簡單嘅。A 就會負8，B 就會係1/2。好，我哋 check 下答案先。係啦，咁大致上同我寫個方法都係一致嘅，係啦。咁係咯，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你哋都可以不妨將個答案啦掉翻入去裡面，check 下。左手邊係咪都要右手邊咯？咁就呢個技巧都會喺中二會講翻嘅，係啦，大家都可以放心。